而家我哋11月呢個100個名額粵車入市區，我就叫佢做自由行啦，係咪？佢基本上係自由行㗎。咁啊，但係你知香港咧，局長不嬲都係人多車多就路少嘅。咁其實長遠大家都心知肚明咧，你呢100個將來加極啊，永遠都追唔上我哋而家平均今日有3000架港車北上，即係成年拉勻啊！咁你話如果真係要幫到我哋香港經濟咧，我都好同意咧，自由行要小心處理，因為你實在有好多 we don't know what we don't know 嗰啲駕駛嘅轉右轉左啊，嗰類好多俾睇嗰啲 sign 啊嗰啲嘢係咪？因為呢啲全部都係第一次入嚟嘅，唔係而家兩地車牌佢揸慣佢乜都識嗰啲。咁所以咧，對我嚟講，粵車南下對香港最大嘅 potential 應該係一啲點到點特定嘅嘢。咁點到點特定嘅嘢咧，我就叫做兩條腿走路啦，一個自由行，一個點到點。咁但係點到點咧，個大前提好明咧，就係第一啦，你要成架車俾佢入嚟，咁就車上檢。咁車上檢係好吸引嘅，因為一家大細唔使落車啊嘛，啲行李喺晒車度，咁你出完衫咪俾佢入嚟咯。咁但係咧，入去城市啲細街咧就搞唔掂㗎啦，係咪？一定都係圍繞住大嘅幹道。咁而家暫時我諗得到咧，如果留翻喺大嶼山北面嗰邊，有好多嗰啲景點咧，其實都幾幫到香港旅遊發展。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想整個大型停車場喺欣澳啦，欣澳站附近有好多地方嘅，咁我都提過幾次，咁我今日唔再重複啦。另外一個可以諗嘅咧，就係發展局發展緊南大嶼長沙做啲度假村。咁我上一個會問局長，如果擴闊咗條東涌路由雙線變4線咧，其實港珠澳大橋直接落嚟長沙咧係好方便嘅嘢。咁但係咧就係點到點啦。咁如果加大細，咁啲玩嘢啊成啊擺晒喺架車度，其實幾過癮嘅。咁酒店業界就話如果有咁咧，佢哋喺嗰度起幾百間房、幾千間房咧都冇所謂，佢哋覺得都有興趣同大小梅沙爭下。咁發展局長就話要同你傾下，呢個係咪可行？係。第三咧，好明就係迪士尼啦。咁迪士尼我哋嗰個創作靈魂就太叻啦，俾總部召咗翻去。咁我唔知下一個仲有冇咁多新創意啦。咁但係可以亦都考慮咧，架車可以去到迪士尼嘅停車場嘅。咁呢啲就叫做特許嘅專額，俾一啲即係destination 嘅。咁我想問嘅問題咧，就係你會唔會真係認真考慮呢樣嘢？即係除咗自由行，呢啲其他嘅數咧，其實可以做大啲嘅。咁技術上咧，我同啲專家傾過，佢哋話其實可行嘅。技術上，因為你 check 到佢嘛，而家有 GPS 係。田議員，可能你麻煩你要留翻啲時間俾阿局長回應啊！你麻煩你係。好，但係局長回應之前，我想提醒下我哋嘅委員發言嘅時候，盡量避免中英夾雜啦。咁啊，讓我哋嘅翻譯嘅工作做得好啲。局長。係，多謝阿田議員。簡短回應下，因為都涉及到幾闊嘅問題。好啊，多謝田議員提問。其實簡單而言咧，你提出嘅一啲嘅意見。主席，我想提一提咧，中英夾雜有時可以令到市民聽咧有啲人性化，我希望你明白啊。即係我所以提醒就大家盡量避免用一啲係普通人唔明嘅英文。請講。我諗就住阿田議員過去提嘅一啲意見，同埋今日又再強調提嘅咧，我哋都會翻去睇嘅。我簡單回應咧，就係我哋而家起步嘅時候咧，都係用一個小步快走啦。我哋都會睇翻一啲旅客佢哋嚟到駕車嘅經驗，同埋佢哋選取嘅一啲景點啊，或者佢哋落嚟從事嘅活動啊。我哋咧就會係去喺唔同嘅方面去考慮下點樣能夠有序去提升同埋去豐富嘅。你過去有提過，譬如喺欣澳嘅一個地方，係咪可以做到一啲停車場？我覺得呢個都係帶開一個概念，就係希望做到，除咗佢哋可能係自駕去到一啲酒店，作為佢哋泊低架車喺附近裏邊去旅遊咧，亦都可以去到某一啲嘅泊車轉乘嘅一啲嘅有大量停車位供應嘅地方咧，然後去再
搭一啲公交呢個概念呢，其實我哋都可以進一步去深化同埋豐富嘅。多謝。咁就對唔住，直接去譬如話迪士尼得唔得？其實我哋都積極同迪士尼傾過，初步嗰個反應都係好正面啦。咁而家我哋初步嚟講咧，都會喺我哋而家自由行嗰個100嘅配額嗰度咧，嚟到係作為迪士尼或者係其他嘅主題嘅公園或者係其他景點咧，作為一個吸引嘅一個體驗嘅一部分。至於日後我哋點樣喺豐富名額嘅時候，再去考慮會唔會有一啲多元化嘅一啲選項咧，我哋會一路再去。即係你會諗點到點嘅，係咪？